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ren。今日咧嚟到龍璽去帶大家參觀單位。呢一個咧係實用面積913尺嘅3房套加工人房。我哋一齊嚟望下單位先。呢一個單位係位於龍璽8座嘅一個 E 單位啦。咁一入屋就會見到一個非常之寬闊嘅客飯廳嘅。咁呢一個就係單位嘅景觀啦，主要望返奧運站嘅景觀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睇下房嘅位置啦。咁呢一間就係睡房嘅位置啦，做咗雙人床之餘咧，仲可以做到個衣櫃嘅。咁我哋嚟睇下另外一間房啦。另外一間房咧，戶主就做咗書房嘅用途，都係非常之方正啦，非常之實用嘅。另外呢一個就係主人套房啦，咁都可以三邊落床，非常之寬闊。咁入牆呢度就做咗有個衣櫃位喺度，咁都可以放到好多衣物啊，各樣嘢。呢度啦，就係主人房套廁。咁呢個咧就係浴室嘅位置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，見到都係呈長形，比較深同埋長啲嘅。咁咧就有兩邊嘅工作台面啦。咁廚房呢度咧仲會有個工作平台。咁可以擺下啲下欄嘢啊，或者啲拖把、掃把各樣嘢都得嘅。另外啦，呢度就係工人房嘅位置啦。咁做咗床啦，咁另外都係有個工人嘅洗手間位置。好啦，今日單位就介紹到嚟呢一度啦。如果對上述呢一個單位有興趣，歡迎隨時約我睇樓啊！我電話係67163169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